哎呀，原來我講錯咗個名啊，讀錯咗個名。佢咪啊？佢個名咧真係好似個橋字啊嘛。咁我咪讀個橋咯，就唔係叫橋啊，叫騎陳魚比丘。真係唔好意思讀錯咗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繼續講啦，係啦，騎陳魚係啦，係啦。咁咧係啊，其實騎陳魚咧，比丘咧佢咧佢係咧第一個咧係了悟到佛法嘅。係啊，咁當時咧，其實佛陀咧轉法輪嘅時候咧，同弟子咧都講咗四聖諦。四聖諦咧就係苦集滅道，係啦。咁騎陳魚咧，唔係騎陳魚咧，同埋好多嘅人啦，唔係好多人係啦，同埋咧有好多嘅梵天神咯，都得到咧一啲果位，係。咁而騎陳魚咧係第一個明白到啦呢個道理嘅人。咁當時佛陀就同騎陳魚講啦，騎陳魚明白了，騎陳魚明白了，係佛陀講。咁所以咧係另一個名咧就叫做明白了騎陳魚，係啦，因為佢就係了悟到四聖諦嘅道理。而咧佢係一個佢係一個咧佢係一個咧咩咧？係佢係一個咧即係佢見到咧有一個比丘啦，係一個好長者嘅比丘，係立戒長者嘅比丘。咁佢就當時咧就好希望咧會可以成為嗰個立戒長者嘅比丘咁嘅名銜。咁所以咧佢就做咗好多嘅善業啦，即係做咗好多好事。例如佢起咗個金塔啦，就將能夠去供養啦。例如佢起咗個金塔啦，就去供養佛嘅舍利啦，係啊。咁亦都咧係用咗好多10萬年啦，係做一啲嘅止禪同埋觀禪，係啦。咁騎陳魚比丘咧，佢係點講咧？佢係喺森林入邊咧生活嘅。其實佢唔係喺森林生活嘅，其實咧佢係本來咧喺佛陀後邊嘅，即係咧佛陀咧其實就側邊咧就係舍利弗同埋目犍連尊者，係咁後邊就係騎陳魚啦。咁好多人咧都好恭敬啦，去尊敬佛陀。咁啊每一次嚟到佛陀嗰度咧，都好恭敬佢啦。咁恭敬佛陀，咁恭敬佛陀之餘咧，都對後邊嘅尊者咧，騎陳魚比丘都好恭敬。係啦，咁但係漸漸咧覺得好唔好意思，咁所以咧佢就去咗森林嗰度自己去修行啦。咁佢去森林嗰度修行嘅時候咧，佢咧其實咧係好特別嘅，因為點解咧？當時咧嘅森林嘅大笨象啦，係輪流嚟咧供應啲食物俾騎陳魚嘅。即係拎啲食物俾騎陳魚，但係輪流咁樣嚟喎。咁所以咧，當騎陳魚涅槃嘅時候咧，都有好多大笨象都嚟供奉啊，係啦。咁而騎陳魚咧，佢咧喺涅槃之前咧，佢82歲涅槃，喺涅槃之前咧都翻去揾佛陀，係啊。咁咧再翻森林嗰度就涅槃，係啊。咁佛陀咧就將騎陳魚嗰個舍利啦，係啊。咁啊當係涅槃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好多天人嗰啲咧都供奉嗰啲叫做木啊，好似木檀木嗰啲一支咁樣檀木啦。咁所以咧騎陳魚咧當時佢嗰個叫咩？嗰個舍利啦，係佛陀咧係親手咧將佢舍利係擺喺咧湧喺前邊嘅銀色塔入邊。咁而家咧據講咧，即係我睇文章講咧，嗰個仲有呢個即係仲有呢座嘢喺度，係啦。